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嚟到太子，去食一間近排幾出名嘅蘇生雞飯。點解我咁耐都冇出片呢？係本來我一個禮拜前一早去咗蘇生雞飯食咗一餐，然後拍完嗰陣想過落電腦，點知唔小心 delete 咗，所以足足隔咗10幾日都冇出片。我第一次去食嗰陣呢，味道係好過第二次，證明任何人幾時去食啊，都總會有唔一樣嘅效果。蘇生雞飯呢係位於太子嘅彌敦道，就喺太子警署嘅對面。如果喺太子站 C2 出口出嘅話呢，唔使1分鐘就行到過去。依家到咗太子警署嘅對面，行前少少麥記隔離呢，就係蘇生雞飯，應該係區內最好生意嘅其中一間。而最後我哋喺出邊排咗10至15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入去啦。同埋裏邊嘅座位呢，都坐得唔係好舒服嘅，但係依然都好多人。呢度幾方便，係用 QR code 落單嘅。上次我哋嚟食比較好食嘅就係海南雞同埋叉燒，而冇咁好食嘅呢，就係豬手同埋豉油雞，所以今次就冇叫。好啦，嘢食嚟之前呢，麻煩未訂閱嘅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。好啊，試下嚿海南雞先，睇落幾靚仔。雞嚟講呢係幾滑，同埋個皮同埋肉呢，中間夾住層啫喱，再加埋佢哋調製嘅醬呢，就更加好味。睇得出佢個雞呢係做過好多步驟，又浸湯啊，又浸水啊，又浸冰水，又浸翻熱水。試埋佢個叉燒，見到有窿邊。對比我上次食嘅叉燒呢，呢嚿就渣咗啲。上次食嘅叉燒係比較肥嘅，脂肪比較多，咁呢嚿就比較乾真真。但總括嚟講呢，都唔差嘅。好啦，試埋個肉骨茶，佢冇之前我食過嗰間嘅肉骨茶咁濃啦。佢嘅味道係偏馬來西亞，但係佢一啲都唔濃嘅藥材味嘅。同埋正常嘅肉骨茶呢係深色啲嘅，呢隻就淺色啲。試下個海南雞飯先，佢個黃油味夠重啊，同埋佢個飯夠乾身，即係好似炒飯咁一粒粒咁樣。總括嚟講都唔錯嘅個飯。好啦，試下個咖喱豬扒先。本身呢豬扒呢係熱得比較鹹，感覺係有啲似沙爹王嘅豬扒。好啦，再試埋個醬先。呢個咖喱醬呢係好重香茅味，好重嘅東南亞嘅味道，薑黃同埋香茅嘅味道係好出嘅。通常食串燒呢，個靈魂係醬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個沙爹醬呢，就令我諗翻起有一間九龍城執咗好耐嘅蘭英小食，冇記錯好似執咗5至6年左右。個質素係接近蘭英，今餐埋單係275蚊，呢度係要加1嘅。人均消費大約130幾左右。總括嚟講，佢係做得唔差。而今次食呢，叉燒就冇整得咁好。海南雞同埋串燒都係幾高嘅水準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我。記住千祈唔好飛廣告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